一定係出咗一問題啊，係嘛？因為我哋自己珠江省同鄉議員，本來我哋安排500人參加，但我哋嚟到呢度已經有700幾、800人。點解佢哋要嚟呢度咧？大家都知道，我哋依家有糧油呢兩個係對不起我哋中國人，對不起我哋香港。因此啊，我哋一齊要將佢轟出去，唔可以做我哋嘅議員，唔可以做我哋嘅議員。多謝大家。我哋亦都係呼籲全港嘅市民、全球嘅華人係繼續去。各位朋友，我哋今日一班正義之師係懷着極度憤怒嘅心情齊集立法會，因為我哋要話俾嗰兩個民族敗類聽，佢哋嘅言行不單止侮辱咗全球嘅華人，亦都侮辱咗喺2次大戰喪生嘅中華英靈，更加佢哋侮辱咗佢哋自己嘅祖宗。大家話啱唔啱啊？因此，佢哋兩位已經喪失咗議員資格啦。既然喺2次嘅宣誓都拒絕作出符合宣誓及聲明條例嘅宣誓，我喺呢度，我哋一班浙江嘅朋友係全力支持梁君彥主席嘅決定，唔再俾佢哋宣誓啦。即係話俾佢哋聽，唔好再殘戀嗰份議員嘅工資，立即滾出立法會，滾出立法會，維護民族尊嚴，維護民族尊嚴，維護民族尊嚴。好，多謝晒詹宇良先生，多謝 Rock 啊！好，繼續咧，我哋有請香港互聯網專業協會會長洪偉文先生咧為我哋發言，有請洪生。先問。亦都違反法律。大家好。咗選民對佢哋期望喺度誤導。我係洪偉文啦，咁大家識我都知道我做超聯同埋 IT 嘅工作。頭先啲大道理我哋唔講，我哋就講今次呢兩個油同埋糧喺電視機面前，喺網絡上，喺一個咁專業嘅議會嘅程序裏邊，公然做出呢個辱華，同埋咧唔承認呢個宣誓嘅一個程序。呢種咁嘅人咧，除咗佢哋本身唔啱之外咧，亦都係唔好教壞勢，係咪？佢仲要繼續喺網絡上散播佢呢種咁樣嘅港獨嘅言論。所以我哋今日喺呢度，一方面我哋要支持梁君彥主席，唔俾佢哋再宣誓，但係呢個都係唔夠嘅，佢而家只係暫緩嘅啫。我哋真正要做嘅應該係要剝奪佢兩個議員嘅資格，因為佢哋當佢哋唔認真地對付對呢個宣誓嘅儀式嘅時候咧，佢哋已經喪失咗佢哋議員嘅資格嘅。同時，我哋都要話俾所有人聽，呢種咁嘅行為係唔啱，唔係如果唔係咧，就會傳播出去。而且頭先我都聽到呢個喺立法會裏邊嗰啲非建制嘅議員公然藐視法治，去拱咗呢兩個人衝咗入去議會，令到成個議會開唔到會。我哋可唔可以容忍呢種行為啊？所以希望大家一齊，我哋努力剔除咗呢兩個人嘅議員資格，同時咧亦都要譴責呢個行為。多謝晒。同埋我哋嘅召集好，多謝晒洪偉文啊！我知道咧，我哋有幾位嘅立法會議員咧，啱啱都落到嚟咧，想為我哋咧匯報一下情況喎。不如我哋都請幾位立法會議員好唔好？俾啲掌聲佢哋，辛苦佢哋啦，好嘛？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我哋嘅民族尊嚴，我哋今日咧係特登落嚟同大家匯報下而家立法會嘅情況。而家立法會咧係休咗會啦，即係話咧下個禮拜3先至再有會。今朝早嘅會咧，由於由梁兩個人咧係夾硬衝咗入會議室，係主席下令佢離開會議室，佢哋唔遵從，亦都係拒絕咧係保安要求佢哋離開。跟住咧，仲有位鄭松泰啦，亦都係衝擊主席台，被趕出會議室，亦都唔肯離開。所以成個會議咧根本係冇辦法進行。今朝亦都係反映到咧泛民
相當多嘅議員啦係包庇、縱容呢一啲損害民族尊嚴嘅敗類，佢哋攬佢。